咧祝你心想事成啦，身體健康，身壯力健啦，係進步，步步高升啦。想講嘢有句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喺度唱首生日歌俾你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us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Ice， 祝你生日快樂啊！讀書犀利你啊！書聰明。你睇下，你估下邊個幫我錄緊嘅？你將個鏡頭倒一倒轉啦。係好樣衰咧！好靚啊！我已經嘔咗成日啦。好啦，咁我祝你工作順利啦，可以下年禮拜大展你嘅歌喉啦，又可以喺台上面發放你嘅光芒啦，加油！順利，20歲生日快樂，拜拜啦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 P 啊。好明顯我係 Minnie the Pooh 啦，係咪？咦，係喎 ，Hello。今日好似係一個大日子喎，邊個生日？你見唔到嗰邊有個人咩？咦，邊個嚟㗎？好明顯係張永昌啦。哇，張永昌，乜係咁細粒嘅？幾時變咗咁㗎？係不過咁細粒嘅咧，你唔知咩？哦，咁我新一年咧，你又打歲啦，咁我祝你咧身體健康啦，快高長大啦，快啲高過呢個裝務區 Edmond， 調個 Keith 啦，同埋學業進步，科科合格啦，考試。因為你可以越嚟越靚仔咧，可能你會靚仔唔過一個人嘅。咁證明我啦。拜拜。好啦，唔玩啦，冇得啦。我都唔講嘢。希望你可以讀書進步啦，日日開心啦。咁有陣時遇到咩困難咧，都會咁好支持你㗎。嗰個人咧就姓林嘅，咁就唔爆全名啦。我唔似咁衰啊嘛，係咪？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錫啖你先。好啦，唔俾你食。拜拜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Ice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，Ice 生日快樂啊！祝你每日都過得開開心心，越大越靚仔 ，Happy birthday！ 媽，親愛嘅冰王子，我哋數下手指都成4個月冇見啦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啊！不過話時話，就嚟到你生日啦喎，4月11號嘛，我唔會唔記得嘅。踏入咗20歲呢個階段，記住要好好讀書，然後學多啲好嘢嚟表演俾我哋睇嘛。好啦，記住，fighting fighting fighting！祝你20歲生日快樂，希望你越大越靚仔，有一個好開心嘅生日啦！唱歌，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啊 Ice！Tommy 喺度啊，都講句生日快樂。我都喺度啊，生日快樂！我係 Walker。Hello， 張永昌，今日咧係4月11號，你唔好以為我唔記得今日係咩日子啊！今日係你生日啊嘛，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咁我就祝你越大越靚仔啦，讀書順順利利啦，同埋最緊要開開心心啦！
ice，大聲啲嘅。 ice，祝你生日快樂咁講咧。祝你生日快樂啊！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快高長大，你話噔噔噔噔嘅，你要耶俾佢。耶！ Hello， 今日你生日啊！我唱翻首生日歌俾你聽啦，聽住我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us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身體健康，係進步。想嗰樣得嗰樣，喺呢一樣入面咧就大紅大紫啦，快啲出到新歌啦，越嚟越多 fans 啦，同埋多謝你繼續揀翻我做 leader 啦，真係好多謝你，好多謝你。咁有俾我可以見證住你由 first class 嘅 model 搖身一變成 legend 嘅學長組，你全部影我相，全部都有 keep 到嘅，全部都大部分都放咗喺第一條片度嘅。咁呢條片咧真係揾咗好多人啦，又揾咗 Phoebe 啦，又揾咗哈文啦，又揾咗 Tommy 貓啦，等呢啲咯。咁睇完呢條片咧，希望你真係好難忘，印象深刻啦。咁同埋。就你同 Emma 咁 friend 就祝你哋兩個就友誼永固，長長久久，friend 到形影不離。咁就呢一句咧就可能對你可能好重要，咁就係但係唔好打我，就係快高長大啦。咁點解要講呢句咧？仲記唔記得嗰陣時，我哋喺上年嘅 Yes 嘅音樂會第一次見到我就話：哇，你好高啊！咁樣啦。咁呢句真係衷心想你快啲高嘅。咁快啲高過廖國曉啦，快啲高過中部區啦。咁就咁多啦。咁希望你喺今日4月11號呢個晚上有一個好愉快，充滿難忘同埋好開心嘅晚上啦。好啦，拜拜。Hello Ice， 我係 Jeffrey 啊，咁又第一歲咯喎，祝你生日快樂啦，心想事成同埋學業進步啦。咁同埋下次見到我嘅話就記住嗌一嗌我啦，因為我真係冇戴眼鏡會見你唔到㗎。咁最後咧，我祝你咧做任何事都要順順利利啦。咁咧我知道好多人都會撐你㗎，包括我在內都會撐你㗎。咁唔講咁多啦，咁記住今日開開心心玩呢個 party 啦 ，enjoy your day 啦，拜拜啦。Happy birthday to Ice， 祝你身體健康，越大越靚仔，仲有咧就喺星願咧越做越紅，就喺度恭祝你第時咧就紅過好多人，跟住咧同埋。就祝埋 Yes 同埋星願事務所越做越紅，跟住咧就唱歌越嚟越好聽啦，祝你就同埋咧你個魚缸咧就整靚佢啦，跟住咧就係咁啦，好啦，今日嘅時間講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喂，拜拜啊！
喂，拜拜啊，聽唔聽到啊？我同你講緊拜拜啊！真係，唉，拜拜啦。上網談情，隔着空氣太枯燥，文具佈滿電腦，感情亦是沒進步。就如獨自在跳舞，想抱如何抱到，像購物遇上荒廢的店鋪。有困難時，你又怎向我哭訴？唯有着上外套，約好星座上散步。萬日月亮沒懊惱，火箭隨時飛到，想個無聊題目帶去宇宙探討。像童話般的發展，虛構過做戲，讓難關給我突破，終於都報喜，行路要拖，盡你全程都拖，神你沉迷得耗費，全部光陰我都不知死，在燃燒的一秒鐘，只有我共你，在迷失的愛戀裏誓要愛，到誰亦都記行路要拖，像你期待能擁有最真確手心裏